嚟到9月份，又係新生學子開學嘅時候，除咗要買新書迎接新學年，少不免都會購買幾套新校服。呢日嚟到校服公司嘅余先生係3個仔仔嘅爸爸，已經買咗校服10幾年嘅佢，對挑選校服有自己一套嘅準則。嗱，首要咧就係嗰個舒適性啦、合身嘅程度啦，即係個剪裁啦。咁其次就係個耐用性，呢個就一定係要經過着過、洗過，咁我哋先可以體驗到出嚟嘅。幾年前開始，佢轉為購買呢啲標榜以環保物料生產嘅校服。本身我個人就好支持環保嘅。喺呢一間公司買環保校服之前呢，我亦都未聽過其他地方有環保質料嘅校服。咁所以我一知道有環保校服嘅生產嘅出現呢，咁我就第一時間我就好想試下。咁啊，第一嗰個舒適性啦，嗰個質料啦，的而且確係比以前買過一啲傳統嘅質料咧係好好多啦。經過我哋咁多次洗滌之後咧，嗰個耐用性咧係的確亦都係更優勝嘅，亦都可以為環保出一分力咯。咁我哋有做即係又係校褸啊、恤衫啊、褲啊，甚至冷衫啊、波衫都有嘅。同其他嘅傳統校服嘅最唔同嘅地方咧，第一睇佢功能性，第二睇佢嗰個舒適度，最緊要最重要嘅環保成分嘅形式下做啦。阿坡家族嘅公司從事製衣超過50年，除咗生產同埋出口酒店等等企業嘅制服，4年前開始分拆業務，開發呢條標榜以環保物料製造校服嘅生產線。環保物料我哋有2種啦，一種就係叫再生物料，最普遍嘅就係用一啲膠樽，咁佢哋就打成紗。咁第二樣嘢咧就係天然物料，譬如好似竹纖維、粟米纖維，有啲涼感嘅。佢哋有容易燙嘅，又唔使點處理嘅。平均嚟講咧，佢哋嘅壽命啊，甚至佢哋嘅減碳排放嗰樣嘢咧，都差唔多有成30%以上。目前佢哋供應校服俾本港超過60間學校，即係全港超過1000間中小學當中嘅大概5%。而售價方面，較傳統物料製造嘅校服高出大概1成半。不過阿坡認為，相比覆蓋率同埋售價上嘅競爭力，最大嘅困難係普遍市民對環保物料嘅認知同埋接受程度仍然有待提高。譬如有家長啦，有老師啦，有校長啦，有校監啦，跟住仲有即係嗰啲辦學團體啦，佢哋要改一件事咧，其實嗰個制度好複雜嘅，咁所以你話佢要去改咧，其實都有一段時間咯。佢哋可能喺一個書本上就明白係乜嘢嚟，但係佢真係冇睇過冇聽過，咁因為香港冇咁嘅供應鏈啊，唔多啊，人哋冇人講，咁所以佢而家問題嘅，而家咪最緊要就係希望可以係繼續即係多啲教育，等佢哋去了解多啲咯。除咗以環保物料製造校服，阿坡嘅公司亦都有透過回收企業嘅舊制服、酒店用嘅床單、毛巾等等循環再造成地氈，甚至升級再造成冷衫。咁我哋咧就第一樣嘢就係收翻嚟，第二樣嘢就要分析啦。咁我哋就要分開啲顏色，因為咧唔同顏色嘅衫我哋就要分類嘅。咁跟住之後咧，我哋就會做咗一個叫做消毒啦，跟住就抗菌嘅塗層。我哋亦都要攞走咗，譬如好似啲衫嗰啲紐啊、啲硬件啊、啲拉鏈啊，咁我哋先可以之後攞去第二度再開始做碎同埋做嗰個工作。環保署數據顯示，2023年本港每日平均棄置超過6700公噸家居廢物喺堆填區，當中3.6%，即係大概245公噸係紡織物。為咗充分利用同埋減少浪費紡織物資源，阿坡早年已經計劃大規模生產呢啲循環再造同埋升級再造物料，但係至今仍然面對唔少難題。現在咧，所有紡織廢料咧，其實大致上咧係99% 以上咧，都係去堆填區嘅，即係大家都係着完之後就抌。
我哋着緊嘅衫啦，都有分有棉啦、麻啦，亦都有唔同顏色啦。咁如果我哋又要去分類，又要分顏色嘅情況下咧，其實我哋每隻顏色啦，我哋都最少要儲夠差唔多1噸，即係1000 kg 先會攞去掃嘅，即係要一段時間咧先會儲到，譬如某個數量嘅。一般嘅消費者入邊咧，對於物料嘅認識咧，其實認知唔係太多。但係而家咧係應該調翻轉頭咧，我哋叫做呢個 demand chain management。所以我覺得喺嗰個生產者應該諗下減少損耗。我哋應該係教育咧係最前邊啦。就係我哋要買一件東西或者消費嘅時候咧，其實有啲咩元素，有個消費者佢嘅喜好咧，然之後設計翻應該係買咩物料，設計喺個前邊咧，咁我哋點樣去做？環保概念早喺1970年代已經出現，經歷半個世紀，持份者除咗要跟隨時代步伐嘅轉變，有長遠並且可行嘅方案，而並非只係聚焦喺眼前嘅短期目標，可能亦都係達至環保嘅重要元素。而家大家講環保咧，都係企喺一個好初階嘅階段，或者大家成日諗緊嘅環保咧，係一個好短暫嘅一個方案嚟嘅。其實大家都要共同去諗多啲，行多兩步，就唔係話我淨係叫做我買咗個回收膠樽，即係我哋好簡單啦。我用咗個回收膠樽就我就代表咁樣就叫環保啦。我哋希望可以大家一齊去做一啲咧係比較長遠嘅計劃，去解決咗我哋呢一個所謂嘅紡織廢料嘅一樣嘢，又可唔可以點樣去俾一個新嘅生命啦，俾一啲新嘅可能性佢哋啦？我覺得環保咧唔單止淨係講環保，即係我過往嗰10年咧就循環再用，點樣抌垃圾，跟住有唔同嘅顏色，好似着重係抌啊消費過程，買膠袋我哋要收1蚊咁，即係喺個 policy 或者循環再用，其實我哋係一個社會嚟嘅。即係當我哋要抌嘅時候咧，其實都要咧教識我哋市民喺個抌嘅過程咧係點樣證明到咧佢哋真係拎咗去咧係做一個循環再用出嚟或者 upcycling 嗰個嘅步驟咧。